大家好，我亦都非常鼓勵啦，特別係我哋喺商界職場嘅朋友，我鼓勵大家咧嗰個眼光能夠即係為到個地區，其實我哋地區咧好多嘅問題需要去大家一齊去協助去解決嘅。咁我鼓勵我哋喺職場嘅咧，就唔好覺得呢個淨係可能係政府啊，或者某啲人啊，或者教會嘅問題。其實我哋就係教會一份子啦。咁我哋希望即係留意到地區嘅問題咧，同埋行出一步，點樣去各就各位啊！我作為喺職場嘅，無論我係老闆或者我係一個員工，我點樣可以利用到我嘅網絡啦、我嘅資源啦、我嘅思維啦，去盡量去配合咧，睇到個問題，我行到一步，去為到我哋個社區去行公義，好憐憫，真係將神嘅角度咧活喺地上活到出嚟。所以我祝福大家，鼓勵大家喺職場嘅，唔好以為自己係微小，而係我哋每一個人咧都可以被各就各位去企啱我哋位置。